今日阿宋嘉琪老師咧忽然間發個信息俾我啊，問我呢個字同呢個字點讀喎？哇，爭啲考起我。好在呢兩個字咧，我之前見過，即時就覆返佢啦嚇，唔使俾人拆招牌。其實我發現啊，有唔少山字旁嘅字，睇起身嘅讀音同實際讀音啊爭幾遠嘅，唔可以有邊讀邊嘅。今期咧就同大家講一講嚇。首先呢個山字旁一個幾就唔係讀幾喎，係讀起。山字旁一個股咧係咪讀股？係讀互啊，互相個互啊。山字旁一個開又唔係讀開啊，係讀軒。山字旁一個見唔係讀見，亦都唔係讀顯，係讀咩咧？讀言。言講言山就都係呢個言啦。仲有呢一個字唔係讀純，亦都唔係讀敦，而係讀國噃。而山字旁加個由咧就唔係讀由啊，係讀就。仲有呢個山字旁唔知加個乜啦嚇？呢個字大家認唔認得啊？呢一個就係我哋粵語裏邊經常用到嘅詞岩蠶嘅蠶字啦。